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個主題係重陽節，因為今日重陽節啊嘛嚇，咁啊畫啲山咁又好有嘅登高嘅氣氛咁樣嚇。咁啊重陽咁啊重就代表重疊重複啦，陽就即係呢個陰陽學説之中就代表陽光陽氣啦。咁因為農曆9月9日就重陽節啊嘛，咁9呢個數字喺學説之中就係最大嘅陽數啊嚇咁樣，所以咧呢個日子咧就會視為即係自然界中陽氣最旺，咁啊有助咩咧辟邪驅禍咁樣咁大家祈求呢一個健康長壽咁樣嘅。咁咧就即係喺呢一個古代呢個重陽節都已經有呢個登高嘅習俗啦，咁即係有人相信登高就可以避邪啦、保佑平安啦，咁同埋咧重陽節嘅期間咧就會飲嗰啲菊花酒咁樣，因為菊花盛開啊嘛，盛開嘅季節嚟噶嘛，係呢一個時間咁樣。咁而菊花咧喺中國嘅文化之中咧，亦都係象徵長壽同埋健康嘅。咁所以啲人又帶埋一啲嘅呢一個嘅食物或者係頭先講啲菊花酒咁樣，咁行山登高咁樣，咁即係避邪咁樣。咁呢一個重陽節嘅就逐漸融入一個孝敬老人家嘅元素喺度，咁所以有好多時見啲畫你都會有咁嘅感覺，咁有啲公仔，有啲長者咁樣。咁呢個日子咧，因為秋高氣爽啊嘛，咁適合即係去行下山出去行下啦，咁一家人一齊上山行下玩咁樣，咁又可以陪伴啲長輩一齊度過咁樣。咁所以呢個習俗喺清朝開始都好盛行嘅，反映出嗰個孝道嗰個傳統嘅價值咁樣。咁除咗呢個民間傳說，即係頭先講話，即係變成一個敬老咁樣啦。呢個重陽節咧，亦都係一個重視健康嘅日子嘅嚇。因為人就會食嗰啲重陽糕柚子咁樣，即係都係代表長壽健康嘅食物啦咁樣。咁所以喺現今社會，即係重陽節除咗即係你話好慶祝咩咁，又未必嘅。咁但係即係登高順便就祭埋祖咁樣，咁一點嘅孝心咁樣就尊敬長輩，關心一啲長者嘅日子咁樣嚇。咁所以呢個重陽節咧就係大家唔知又會唔會去登高咧？咁講翻幅畫就係以山做呢個主題啦，畫咗好多重疊嘅山，不過唔同顏色咁樣。咁同埋個感覺就係我哋用心慢慢淺黃咁，就好似大家好熱咁啊！咁希望係有風啦。如果咪見到呢度，好似覺得好熱咁樣嚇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。下次見。